出軌唔係咁簡單嘅藝術，原來出軌嘅後遺可以好大好大嘅。到你分咗手嘅時候，你話撇啊撇啊，咁我點啊？我溝你個女添啊！如果俾我去做盡啲，我覺得而家嘅處理已經係最好啊，所以唔使諗啊，真係。又嚟到一個禮拜一日嘅 secret 啊！由於咧阿靚聲皇后咧佢就去咗做咩？飲緊水，佢次次都係唇膏啊，好鬼煩嘅。由於靚聲皇后咧去咗做 show，所以咧今日咧就揾佢老公嚟代替讀信。因為佢問人哋得未，我飲緊水答唔到，佢就照開。冇人話唔得咪即係得咯，做咩啫？咁節目效果嚟嘅啫。我飲緊水啊嘛，平時你飲緊水咪上過去有得未再嚟得啊我想問翻咧，點解 Mavis 請假咪 cancel 咗咁咪咯？本身係嘅，但係佢好勤力喎話。佢話㗎。係啊，我話你有冇舒服啊？我唔好 skip 啦，照做多集啦咁樣。係佢話㗎，我本身會 skip 一集㗎。咁而家邊個讀啊？佢咯。我讀咯又。咁你點解你咁快應承啊？開始啦，講多無謂食多會滯嚟啦。唉，下次要整啲 skip 汁啊！三叔你哋好啊！我最近對於朋友老公話我好官僚咧係好唔開心嘅，想請教下三叔，到底係咪我真係有問題咧？事情係咁嘅，我老公嘅朋友一直都係私人機構工作，而我就係3年前入咗政府做 N 仔，但上年冇再續約，所以依家出咗嚟啦。有一日佢哋唔知 BR 係咩，我就解釋下啦。佢哋就 FF 話都唔知街邊啲水果檔有冇 BR，即係商業登記。我話政府唔做嘢唔周佢哋，我話政府咧係要收到投訴先做，仲要有證據先會做到嘅。佢哋就覺得政府唔做嘢，唔係唔做。香港咁大，唔會冇證據逐間州，同埋放蛇捉人成本好高。佢哋就話我好官僚，唔通做唔到就咩都唔做咩？仲話我只係識企喺政府角度嗰度諗，哇！有時咧我會覺得咧佢哋間公司嘅 policy 咧有問題。佢哋會幫自己公司講説話，雖然我唔認同，但係會聆聽同體諒。調翻轉睇就係因為我前公司係政府，我講事實就話我官僚，我覺得好委屈。OK，你係啊，你好委屈，冇嘢答遞風，好委屈咯。唔好同呢啲朋友交往咯，佢哋衰人嚟嘅，你啱晒，咁 OK 啦。大家嗰個工種唔同嘅時候，人哋去批評你個工種嘅，唔需要同佢討論噶嘛。做製作做電影嘅時候，佢話你啲戲唔好睇啊，你唔使同啲觀眾去討論噶嘛，你唔使解釋俾佢聽，因為嗰日咧就落雨，所以我係拍唔到原先嗰啲，因為佢係唔識，你識啊嘛。我仲單歸嚟教你啊，我真係坐你都戇教。有陣時咧，我遇到啲朋友啊，又或者親戚啊嗰啲咧，即係無端端喺街上面人哋紛爭嗰啲，咁我就會鬧我嗰啲朋友或者嗰啲家人話，我就話點解你頭先要用咁多心同一隻蟻傾偈啫？同埋如果你自己真係唔係官僚咧，人哋點講你都唔係㗎，係咪？如果你真係嘅，唔好咁大反應，因為你咁大反應咧，人哋咪知你真係咯。有啲嘢就忍住嘅。身邊所有人咧都係一面鏡嚟嘅。Mirror。有啲朋友話你係咪官僚啊？如果你根本身唔係咧，你係唔會觸動到你㗎。冇錯。佢哋冇得講個鏡頭呢度咩事啫？我答緊啊嘛，呢個係毒㗎嘛。你唔好搞佢啦，佢已經要夫兼妻職啦喺度，你仲搞佢喎？花木蘭又唔係真，咩咪真話？又唔係啱咯。啊咁又係。所以我冇反應啊！你見到啊？但係你而家唔記得咗你講邊個係啦？啊，嗱，佢話你成隻恐龍咁樣㗎，你唔會因為人哋話你恐龍而嬲嘅，因為你從來唔覺得自己係恐龍啊嘛。你唔會有反應嘅，正常咁你就覺得佢矮咯。咁但係點解你有反應啊？中咗你咯。係咯，所以我搖佢啊，隔空啊，覺得你係官僚。喺呢啲情況，你唔好講呢啲説話。講咗半句，知道佢哋咁嘅反應嘅時候咧，你收翻。即係等於嗰啲人問啲拍攝嗰陣時候問啲問題咧，嗰場嗰啲人咧係咪打真軍咁樣？全部都係打真軍，開槍又係真軍，殺人又係真軍，搶嘢係真軍。點會啊？點會啊？係真軍啊！聽唔聽見啊？用翻你嘅專業嚟帶翻佢咯，唔使同佢解釋咁多，話俾佢聽係啊，算完咗㗎啦。人哋話你好官僚，你咁認真應佢啊，真係好無聊。又係我，處水等。試下幫你讀咯。下一題，中年婦人啊，今年40幾，有個女8歲，幾年前咧同前夫離咗婚。事緣咧，當年我同前夫冇晒感情，自己都出咗軌，同時亦發現前夫都出咗軌，好啊，但就冇話俾佢聽，我都有第二個，咁啊大家就和平離婚，關係咧唔算差，佢都仲好錫個女。問題係咧，當年我出軌嗰陣時，嗰個男人咧，其實我就好快已經同佢斷咗㗎啦。發覺我都唔係中意佢先同佢一齊，係因為嗰一刻咧同前夫冇感情，又突然有個男人出現咗就一齊咗啦。事後我都覺得點會同呢個男人一齊㗎？但係佢就一直纏住我，成日覺得我都離咗婚咯，又冇新一個，點解唔同佢一齊呢？
已經同佢講到好決絕啦，一定唔會同佢有可能，唔會再有機會。但係佢又知我住邊，又知我個女喺邊度讀書，因為間學校好，我住嘅地方自己買，唔可以話搬就搬。佢就好煩，成日有意無意喺我周圍出現。我明當初同佢有嘢咧係我唔啱，但係已經講到明咧係唔會再同佢一齊啊。但係佢成日死心不息喎，好想可以我俾次機會佢，或者做下朋友，但係我真係唔想啊！我只係想好好過自己嘅生活，亦都非常享受單身，唔急揾另一半，亦有諗過就算揾唔到都冇所謂，我孤獨終老都冇問題㗎。用咁多説話形容同一樣嘢嘅條友，只想全心全意湊好個女。撮要啊！係咯，但係佢成日出現纏住我，又影響我個女嘅成長。又重複啦，而家好煩，有時佢突然出現。喺我範圍講咗啦，頭先我已經當佢透明零交流，唔打招呼，唔講嘢，冇表情對住佢，但唔知點解佢仲係面皮咁厚，繼續笑笑口咁離開。請問三叔，我要點做先可以俾佢知道佢係冇可能嘅？其實某程度上，我好後悔講咗咯。唉，唔到啦，我可以點做啊？總之我可以點做啊？而家其實你好明顯啦，因為同我老公悶，跟住之後遇到呢個男人，跟住就試新嘢，試咗之後就借到力離咗婚，離咗婚之後就發覺，咦，我根本唔中意呢個人喎。你聽見你自己又可以買樓啊，你根本有能力可以自己相處嘅。借刀殺咗人之後啦，咁跟住你想自己獨立翻，喂，個世界唔係你話你同我瞓就同我瞓。走就走㗎係嘛？人家都可以有翻啲嘢做㗎係嘛？無論佢係要嚟煩你，佢都要做啲嘢㗎係嘛？你唔可以話喂，俾個方法我搞掂啊，冇可能㗎！一段感情你擺1個時間落去，你還就要還3倍，何況你啲咁烏哩孖叉嘅，起碼4倍啦。我覺得你 end up 咧係做一件好事啊，因為呢一封信咧，俾嗰啲準備出軌、有機會想出軌嘅人嘅借鏡嚟嘅。出軌唔係咁簡單嘅藝術，原來出軌嘅後遺可以好大好大嘅，你要自己孭㗎。Sorry，你當日有老公嗰陣時候，你溝嗰條仔，嗰條仔對你平平白白，大家都係留住愛亦留住罪。到你分咗手嗰時候，你話撇啊撇啊，咁我點啊？我梗係玩翻半年啦！我溝你個女添啊！如果俾我做盡啲，你越抗拒佢咧，佢就越嚟得密，遲早就出現悲劇。你係咁來來去去都係兜緊同一個問題。我諗你呢個都係同你處事做人有關，所以我覺得你都難搞啲。同埋咧，好奇怪嘅，你係有少少，即係當你冇嘅時候咧，你啊好想有一個人喺側邊；當你有一個喺側邊嘅時候，呢個唔啱咧，又想揾多另一個喺側邊。然後到而家咧，我都想自己一個。我睇你呢條女咧，藉口王嚟嘅。試下承擔啲責任。係啊，呢個係玩嘅代價。做人最緊要有承擔。唔係見到一條條嘅嘢就走去擔，我都係諗緊啲 exactly 幫唔係一條條嘢啫 ，exactly 我唔敢講出嚟㗎。我就掉翻轉喎，你見到嘢走去擔，其實你最應該嘅係嗰個承擔。會唔會太衰我呢個？唔會，我一樣嘅性格，好好。細膽廢人啊 ！Hello， 三叔同師妹缺席啊！我係一個女同志嚟啊！幾年前咧，香港 date 咗一個大自己10幾年嘅外國女人啊！見面發現咧，佢個人啊氣場好勁啊！飲咗幾杯咧，佢先肯講咧，原來係某名校做副校。傾咗一陣咧，先發現大家超好傾，我係好冧佢嘅。佢約我去佢屋企繼續飲，全晚佢都有話我可以 stay overnight， 但我當時心諗 why？最後我都走咗。臨走前咧，同外國人仲歪喎，好黐線。同佢講下次見，佢好認真咁問我：你真係仲會見我？我答係啊咁樣。後來咧，我哋真係仲有見面喎，亦都上咗床。但我一直覺得咧呢個人咧係高不可攀嘅，所以就算佢係約會期間摸我啊，我第一個反應咧都係會縮。冇耐之後咧，佢就 ghost 咗我啦。我覺得咧都好正常嘅，我都知自己太垃圾。直到1年前咧，我哋咁啱搬咗入同一個Labour， 因為有 common friend 咧，所以有時會一齊飲酒。佢會偷偷拖我手摸我，但因為我覺得佢只係醉咗，所以咧我唔係覺得佢真係對我有興趣。早2個月咧，我哋又上咗床啦。事後中間嗰啲位係做啲咩㗎？我又變翻好細膽同好驚青。佢幾時同我打招呼咧，我都會好驚咁走咗。我好唔中意咁懦弱嘅自己，但係我同時都唔覺得呢個人咧真係對我有意思嘅。下次再撞到佢咧，我點樣先可以做翻有自信嘅自己咧？我又應唔應該同佢表白呢？表白唔係為咗一齊，只係想有個 closure。但我真係好怕佢覺得我戇居。你真係好戇居咯！外國人點樣講戇鳩呢個字啊 ？You so 戇鳩。ON9。外國人 You so fucking stupid。 So stupid。不過又咁講，我覺得好多呢啲人咧喺呢啲 case 度咧，就只可以扮戇居。見到一個你自己崇拜嘅人，就任人魚肉。
呼之則來，揮之則去嘅一個人啊，就係咁簡單，冇當過你任何嘢啊，因為你掰佢個名氣啊嘛。另一個 angle 睇咧，就係佢根本都好想或者好中意有一個咁嘅僆喺佢度身邊可以俾佢擺佈，一齊食飯時咧，台底拖住你手嗰啲，佢係 control 緊你噶嘛，佢係根本 enjoy 呢個遊戲，佢根本就中意一個咁樣嘅你。老實講，你 dating app 識到人哋上到人哋屋企飲酒，我唔明佢點解叫我過夜，你食屎啦！講啲咁嘅説話幾大啊呢個人？喂，咁我跟住話見唔見喎？見唔見？跟住中間冇咗一段時間咧，跟住又話上咗床咯喎。呢個 SM 關係就係你係中意俾佢虐待，呼之則來咯。佢係中意虐待你，其實你都係 enjoy 緊呢一樣嘢。最後我問個問題咧，點樣可以有自信心多啲？我覺得你可以有嘅，但係唔係用喺呢個女人身上。啱啊啱啊！嗱，有啲人係咁嘅，睺一次正常嗰啲成班人出到嚟嗰時候，可以喺個台底拖你，你無端拎佢手出嚟，你做乜拖我啊？做乜拖我啊？你夠膽咁樣，咁咪有翻晒自信心咯？我做過呢件事，係咪？係嘛？我直頭覺得咁，你有自信心，你唔會揾佢。我直頭覺得係咁，所以你喺呢個人面前係永遠都唔會有自信心。同埋你同佢緣分都係好冇水啫，無端端啱啱搬入個 same neighborhood，咁就話約埋一齊食飯啦，呢啲咁嘅嘢嚟就嚟去就去啦，呢啲咁嘅關係無足掛齒，我覺得。唔係個個可以有自信心，你以為自己係 Donald Trump？糾結小妹啊！阿渣男阿哥咧同女朋友拍咗10幾年拖，女朋友咧發現有 cancer 之後咧都同居咗幾年㗎。喺上年6月咧，阿哥就提出分手，點知咧我喺 Facebook 度咧就見到佢前女友咧喺 story 度話我阿哥咧爭佢錢唔還喎。我第一時間了解係咩事，叫佢盡快還錢啦。點知佢講咗好多藉口，話會同佢傾點還。嗰啲錢咧係阿哥疫情期間2年冇返工，啲租金同生活使費嚟嘅。而且阿哥咧從來都冇陪過佢覆診，做工又做唔長，日日打機，連生活上飲食咧都要前女友照顧返佢嘅。心情唔好仲發女朋友脾氣，仲提到阿哥 block 咗佢，揾都揾唔到。我忍唔住咧同娘家阿爸阿媽講啊。老豆咧肯攞錢出嚟幫佢還喎，點知阿哥攞咗錢之後咧又拖，直到有一日咧我同阿媽炒大鑊啊，因為咧我追問阿哥有冇返工同還錢，點知阿媽話我搞到家嘈屋閉，我呢個阿妹咧唔幫阿哥咁話我聽晒人講，有本事就揾錢幫佢，阿哥當晚咧先肯還一部分俾人，直到依家都未還晒。其實一直以嚟咧，佢哋都係重男輕女啊，成40歲嘅阿哥一直都冇俾家用屋企，乜都置身事外噶。直至今次咧，我真係覺得佢哋三觀都好有問題，唔想再理同見佢哋啊。之後咧，佢哋打俾我，我就冇聽 WhatsApp 唔太理，節日先會同佢哋食飯嘅。我覺得咧咁樣做輕鬆好多。我係想問我咁樣做有冇問題咧？係咪我多事我小氣咧？多謝分享我嘅故事，萬分感謝啊！我聽前半部分本信，我已經 sense 到咧係重男輕女啦，同埋呢啲係裙腳仔啊，或者叫孖寶種出嚟嘅禍嚟㗎啦。咁我覺得佢而家咁嘅處理咧係完全冇問題。咁所以你咁做咧，你又唔係唔 respect 佢哋啊？過時先見一面啊，我覺得啱。世界上唯一一樣嘢冇得揀㗎嘛，唔係親人就係冇得揀咯。你點都要同佢相處㗎嘛。譬如假設你同個親人有60年嘅，好難60年都咁好感情㗎。可能真係你有30年咧，大家係唔好感情㗎，唔出奇㗎。係一個唔同嘅階段嚟，所以你如果呢個階段你認為佢哋啲三觀啊各樣嘢都唔啱嘅咧，唔緊要，你自己暫時抽開出嚟先。可能嗰排嘅時候大家都改變咗啊，你自己成熟咗啊，佢哋又唔同咗啊，又可以走翻埋一齊。最開頭咧，其實你都唔應該嚟。最開頭，我啱想講呢句講。不過咧，你理咗冇計啦。但係咧喺理咗冇計之後咧，我覺得而家嘅處理已經係最好啊，所以唔使諗啊，就咁決定咯。就咁決定。好多時別人作嘅業咧，你可以提醒佢，但係唔係要阻止對方咧？阻止唔到嘅。阻止唔到㗎，而佢要作嘅業，佢要自己還，係咁簡單嘅啫。唔係咩嘢業你都可以幫手，有啲你見到要轉頭走。想揾三叔傾偈，將問題 send 嚟三叔 secret 啦。